大家好，今日嚟到荃灣嘅全新天地二期，聽聞呢度開咗間新嘅夾公仔鋪。Biggie Finds。咁首先我哋去換幣先啦。Later。啱啱咧我就增值咗300蚊啦，然後佢就有400個幣嘅，然後之後咧我就諗住攞幣啦，然後佢出到第56個幣，出咗56個幣，然後之後佢就卡住咗啦。之後咧我就同職員講啦，然後咧佢就呢度係56個幣啦應該，然後就俾咗張卡我話拍卡就可以玩啦。關於換幣呢一方面，我有啲實用嘅建議或者 tips。首先，唔好用自助換幣機換幣，盡量喺可行嘅情況下去櫃台換幣，因為自助換幣機只可以攞實體幣。你都唔想右手拖住個裝公仔嘅籃，左手攞住裝幣嘅籃周圍走，咁麻煩同埋唔方便。而且自助換幣機幣嘅存量可能會不足，就好似我咁啊，我換100個幣，結果就係出56個幣，又麻煩又浪費時間。剩餘嘅幣佢都係幫你重新整一張會員卡，咁倒不如直接喺櫃台整會員卡仲好。仲有用實體會員卡會更方便，慳咗攞住實體幣嘅麻煩，仲慳咗每次玩嗰陣時要入5個幣嘅繁科。仲有一個最重要嘅問題，究竟換幾多錢先最好呢？我哋先嚟睇下個價錢，100蚊有100個幣，300蚊400個幣。條片入邊我就係買呢一個，500蚊有550個幣，1000蚊1150個幣，同埋最後1200蚊2000個幣。依家呢度就有5個選擇，我哋就撇除抽獎券，因為抽獎券係附送嘅。只係有機會中獎。首先睇睇每一個金額幾錢一個幣，所有紅色嘅就係我認為唔抵嘅，咁就將佢哋撇除出去，剩低呢兩個就係我認為值得購買嘅。但係如果只可以揀一個嘅話，我會選擇300蚊嗰個，因為呢個性價比更高。作為一個學生或者未有賺錢能力嘅人，一次過使1200蚊就係為咗夾公仔呢項娛樂。你嘅賺錢能力上限意味住銀包嘅承受上限，加上可能下次店家會有一個更優惠嘅活動或者價錢，300蚊嘅我就認為係性價比高。就咁啦，咁就開始去夾啦。依家睇下邊部好夾啲先，試下呢部先，5個幣一局嘅，10幾秒有，呢個先。試下出呢隻。好難，好難，試下其他先。呢個就爭20度啊，有4個積分，佢係爭20個幣嘅補夾啦。仲有幾多秒？9秒。撩唔到，出呢隻。冇力喎，大佬，撥佢出嚟呢度，撥佢出嚟。睇下撥唔撥到，因為佢冇力啊個閘。直嘅，力。冇啦，唔緊要啦，我玩到頭部啦，都得5蚊啫。好頑強啊！嗰度好夾咯，攞個籃先，個場都算大，香蕉。兜翻嚟，你睇下呢度先。蠟筆小新、比卡超，呢部壞咗機，呢個玩咗20蚊，呢部就好勁。呢部仲有40蚊嘅補夾，咁我哋夾啦，睇下佢有冇力先。睇直上直落，睇下有冇力。好有力喎，你夾。
呢隻嗱前後，佢有啲力嘅，但會有內雕咯，都係好似台式機咁啊。側邊啦，側窗會點？夾唔中，我哋要拉翻嗱，今次直上直落，就掹住佢，會轉爪嘅佢，掉落去啦，之後再嚟啊，就係補夾啦，仲有嗱掹住佢個山，仲有15蚊補夾。哇！轉爪，掉啊！哇！補夾，補夾啦！掉啊！哇！補夾啦！卡住咗喎，大佬點攞啊？耶！加油，救緊你出嚟！佢卡住咗喎，呢個咩設計嚟㗎？嗱，間推掹佢出嚟，試下。哇！一身汗。OK， 咁我依家就咁樣啦。嗱，就捉呢個。哦，呢個係底嚟。嗱，佢依家就係70蚊補夾啦，20個幣啦。我睇下捉呢隻。哇，好難夾喎，大佬。佢10幾秒，睇下有冇機會大啲出嚟先。出咗呢個，大啲嘢出嚟先。好，就咁係4分嘅蛋糕。呢個5分都係40個補夾，咁我就試下佢啦。喂，咁搞笑嘅佢，我都唔知掂唔掂到個蠟筆小新。嗱，俾一次機會。出咗，補夾都唔使。蠟筆小新之後，呢個都係15蚊補夾喎。我試試佢啊，反正都係5分。做呢隻粉紅色嘅，唔記得咗叫咩名。以前都細個都成日睇蠟筆小新，但係依家出咗。成日佢個窿整得太細咧，啲貨咁大嘅卡。你呢個55蚊，睇下先，55蚊補夾，依家幾多30蚊，咁就7分嘅，咁都係剩25蚊，咁我梗係夾佢啦。睇下先，我應該捉呢隻，因為呢隻好似幾易嘅，我應該爭取喺補夾前夾到佢。嗱，我依家撩唔撩到啊？我乜都撩唔到啊！呢個位，咁我就夾佢下邊呢隻，哎呀，都係夾到佢。等下做個位先。哇，好大力嘅其實呢部機。依家仲有10蚊補夾啊！我睇下捨棄嗰隻啦，夾呢隻。嗱，掉咗出嚟，好難覺得。呢個係底啦，即係呢度係底啦，所以夾唔到嘅。咁我就捉翻呢隻啦，都係。會補夾。睇下先，呢個30蚊就補夾。撩唔到，撩唔到，撩唔到喎，試下夾。佢個爪好大啊，即係會頂爪，所以我就等佢自己落。睇下有冇力先。哦，有力。就2度補夾金馬喎，我就嘟咗添。咁啊，貪心啲啦。哇，咁你都得，會嚇死我。
我唔知佢有冇限次數啦。嗱，我就啱心包3隻，應該都係包1隻。係咯，佢比較延遲啊。嗱，呢個6分嘅係，咁我見好似好容易睇落，咁我試下啦，都冇得料噶啦，直接嚟啦，睇下有冇力。哦，有力，但內雕得好犀利。有冇二收？二收，哦，有得二收，但係都冇用，唔掂，我仲有啲機會。嗱，爭取係夾2個嘅，二收，帶落嚟，好，冇燒到，咁繼續啦。嗱，夾2個爭取，呢個一定夾實啦。冇跌，繼續，冇燒到。咁啊，今次夾呢兩個嘅中間，會有啦，啲啦，仲有2個啦，我3個，記得咗，值8分啦，就計。我哋嗱試下夾呢隻先，爭取喺部夾前夾出嚟。哦，佢唔係內雕，佢係放手，放開所有。前面會好夾啲啊？有乜啦？冇得啦。佢放手，等補夾啦。反正2度補夾咁慢啊！直接夾2隻貪心。算啦，1隻就都係，唔緊要啦。依家剪咗喺呢度，一隻狗，一隻倉鼠，一隻比卡超，一個蛋糕，一個牛角包，然後3頂帽，一個任意門，一個蠟筆小新啦，一隻小巴啦，2個蠟筆小新應該係，同埋一隻卡比巴拉嘅，剪咗喺呢度。仲有180個幣。我今集應該係即係今次去荃灣嘅全新天地咧，應該就分2集嘅。就係上下2集啦，咁今集就係上集啦。咁我依家就去換分啦。好啦，咁我就一共儲咗112分啦。今集賣咗300蚊，即係等於400個幣，用咗220個幣，仲有180個幣留翻下集用。夾咗13樣嘢，總共112分。整體而言，我認為算唔難唔易。易夾嘅原因在於每部機都有補夾，可以俾你喺投入一定金額之後保證夾到啲嘢，未至於空手而回。加上基本上積分低嘅呢都比較容易夾嘅，所以出貨感滿滿嘅，適合一家大細嚟玩。遊玩門檻低，對於屋企冇位或者就係享受夾嘅過程嘅人嚟講，而且仲可以將夾到嘅嘢換成積分。不過難就在於部分機台嘅台性設定，有啲機係每一次夾中就耐啲，有啲呢就夾起就放手，而且用積分換嘅嘢呢，對我嚟講都唔太吸引。目前而言呢係有進步空間嘅。如果你中意呢一類嘅夾公仔影片嘅話呢，不妨撳個訂閱，追蹤我最新嘅影片信息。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